好，各位又翻到嚟呢一隻 RPG game 啊！上次讲到呢，差唔多呢就去到一个嘅紧急情况呢，就要撤离嗰个嘅地方嘅，就系呢度，应该就要离开呢个地方啦。好，咁呢一度会有啲咩怪物出现呢？唔知道啊。咁啊，暂时可以得知嘅就系呢，依家就已经集齐咗三样圣物啊，冇记错，咁可以走得噶啦。嗯哼。好，咁呢个都可以唔使理啦，系啦，总之全部走走走走，哇，真系喐迟半步都即刻揦嘢，即刻俾佢咬。嗯，照到你依家咧，净系得翻一条路可以行啦，就系向翻之前左手面个方向行啦。好 ，OK， 上次打赢咗个三角头嗰个 boss 啊，嗰三角头都几难打吓。都有少少难打，因为佢有模式啦，有唔同模式要打。呢一度有两个阵啦，系啦，冇记错，系两个阵。呢一度咧，上次就系有一支步枪执个位啦，啊，争少少就一滴血嗰度啊，一滴血死嗰度。哦，呢度左手边咧，呢个有冇嘢咧？啊，呢度冇嘢嘅。嗯，可以继续向翻左上角方面行呢、這个。诶、欸，又闪喎呢个，之前我冇攞咩？应该唔会噶。我唔喺呢个睇咗啦，系啦。总之就系话呢个黐线嘅访谈啦，即系一个杀人犯。咁就话有一啲嘅性暴力啦，咁啊，然之后再杀害咗嘅。好啊，呢度有闪灯，哇！呢啲狗嚟啦。咁啲狗就喂哦 ，OK OK， 系咪呢个方向呢？好似应该系啦，未行过呢度啊，暂时未行过呢度，咁确定可以行嘅道路应该就系呢个啦。好，好多红色嘅友仔啊，好多红色僵尸，完全唔需要惊啊，一路咧掂行掂过，当佢哋冇到得噶啦。好，呢度啱啊。咁呢一只咧吓又系哇 ，OK 冇事冇事。跟住再向上啦，跟住再向左行啦，冇问题。哇哇，冇咬我，冇咬我，千祈冇咬我啊！咁啊，仲有即系咁啊，麻烦有好多麻烦虫，好多麻烦怪先啱啊！呢度即刻向前走。诶、欸，哇，咁快嚟到一个新嘅 safe 位啊！呢个 safe 位入面会唔会有怪兽等紧我咧啊？并不知道啊。咁啊，通常之前喺呢道门之前，如果有 safe 啊，证明都有啲危机嘅。系啦，阿已经出现啦，哇！睇嚟我睇少咗你啲异教徒，嗯，你都好，嗰两个都好啊。睇嚟系我睇少咗你，俾我睇下呢个银色硬币就系你哋要揾嘅嘢啊嘛。那个可怜嘅小女孩咧走嘅期间咧唔见咗呢一样嘢，所以我帮佢补。我真系为我嘅无能咧感到咧悔恨，伟大嘅神，请宽恕我嘅无能啊，并俾一个戴罪立功嘅机会。我哋嘅神啊 ，A 头哥系掌管色欲嘅神啊，你明唔明呢个咩意义？呢、这、一个就系点解我要加入呢个教会？我认为呢一度咧，比呢一度嘅主教咧仲要忠诚啊，系啦，即系话佢啊，佢个人啊，比呢一度嘅主教更加忠诚。想象一下，一个冇战争、冇病痛嘅世界，最重要嘅系咧，每个人最原始嘅欲望都可以得到满足。系佢所讲嘅就系人类嘅一啲欲望啊，吓咁啊，头先都讲过系咩欲望啦。我认为嗰个男人身上所散发出嚟嘅气息同我所谂嘅一样，可惜其实佢根本都唔识听，所以佢系抵死嘅。等我料理完你之后咧，我就去咧攞走去杀咗条友。我要击败你啊！但系唔会俾你嘅灵魂咧消灭，我要切碎你嘅四肢，只留低咧必要嘅部位用嚟咧供奉神同神职人员嗰啲部位。你个硬币就由我嚟保管啦，冇人可以离开。OK， 总之系啲黐线对话啦。哇哇，四条血，认真可以打赢咩？四条血，哇哇！哇哇！這个火有点不得了啊！好，暂时睇落都 OK 啦吓，未至于好强吓，未至于好强，但系亦都未系唔系嗰啲好渣嗰啲啦吓。哇！哇！哇！好。喂呀吓，依家睇落咧都 OK 啦，冇唔会死住，暂时睇咯，啊，暂时睇落就唔会死啦吓。
哦哟 ，OK， 咁呢只咧嗰个嘅攻击范围、攻击方式咧，比之前嗰只就更加易啦。暂时睇落啊，因为依家仲系四条，仲系四个血量啦，咁所以咧唔知道佢之后嗰啲咩攻击模式啊。即系如果冇咗呢个护身符，我真系死紧啊！真系呢个护身符救我几十命啊！真系，嗯哼。好，差唔多啦，差唔多啦。呜，OK OK， 咁依家咧终于打赢咗第一条血啦。咁以后你应该会打剩低嗰条血。呢个咩地方嚟噶？咩嚟噶？无端端，特殊步枪20飞，跟住医疗包。佢会有个地方等紧我过去嘅咧，其实。做乜无端端打打下走咯？哇！哇！咁样打我一下，跟住就走咗，系咩一回事？佢仲要个护身符点解咁挡得嘅？今次系咪呢度啊？又唔系呢度啊？喺边鬼度啊？佢啊，打不开。Where？ 你在哪里？呢度啊？咁弱智，点解可以转换场地嘅吓？喂，点啊，老友，去边啊？去边啊，兄弟你？呢度唔通系？唔系呢度，咁即系又系嗰个细房啦。哦，细房呢度啦，就系。啊！食嘅食嘅食，唔食又搞唔掂啊！诶，薰衣草，薰衣草，咩事啊？又去边啊？你呢个？喂，呢只 game 系你追捕我啊嘛？点会系我追捕你？有冇搞错咗嗰个次序啊，老友你？而家又走啦佢，精神病啊！咁样打要打到几时啊？不如开发劲啲嘅同佢探下先，俾佢探下先，开发劲少少嘅。嗯，唔喺呢度居然，睇嚟会喺呢度啦。咁样就系呢个位，呢个位。硬啊！问你死未？我走先，我走先，我走。乜嘢事啊，大佬？我走嘛？黐线啊！一定要系佢走嘅、啊。即系我走系唔得噶，系咪弱智？是否弱智唔俾人走啊？哦，佢走就得，我走就唔得，公平咩咧 game？ 究竟呢啲系咩咩嘢嘅方式嚟噶？呢啲系啊？呢个又要食薰衣草，黐线嘅！OK OK， 啊，暂时唞一唞先。你见唔见到我左上角嗰个蓝色嗰个脉搏？个心电图得翻廿几，咁啊先回一回先啊，系啦，免费回，免费补救就即刻可以。嗯哼，食个药先啦，不如。差唔多啊，七十血。哎哟，我真聪明，哇！仲有发生咩事添佢？睇唔到啊，系咪呢度啊？飞到啊，兄弟，顶游走，你经常性游走啊？发生咩事啊？条友系，我咁都俾你劈中咩？黐筋，又射唔中佢喎呢下。哎哟，等佢走，等佢走，等佢走啊！等佢呢度直接走啊！咁之后咧，等佢下一条血嘅时候就可以再射爆佢个打靶仔，系咁走嚟走去，唔知咩事，吔屎啊 ！OK， 跟住呢一度就会转翻做手枪。我又走嘅就好，真系唔知道发生咩事喎、啊！呢 game 追逐 game 啊，我追佢、啊、变咗，唔系佢追我、啊。
唉。哇！不过呢个位系真系易死嘅，呢个位，呢个位系好容易死，好容易出事。好，呢个位唔打都 OK。下个位啊吓，应该去咗呢度啊。得啦，横铺，去到边啊佢？应该系走咗第二度。系咪呢度门啊？系啊，真系。哇，终于有新地图啦！哇，大咗咁我把剑。呢度揸翻把伞啊！哎哟，睇落都好普通，正正常常啊，未至于去到好难打嗰啲嚟嘅。哇！即刻火烧，火烧，火！即刻嚟个镇静剂先，讲笑嘅真系。好好好，哇 ！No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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 想赢我冇咁易，你个咁嘅，哇！低能啊，火烧啊！咩嚟噶呢个？吗啡恢复大量生命并提升生命值上限？喂，唔系喎，诶系喎，回得快咗。哇，顶啊，吉咗两下。公平咩嘢咁啊？红色羊。哇，系咁烧啊，大佬。哇，好在啫。诶。哇哦！如果呢只作为最终 boss 咁啊，真系流咗啲喎，其实吓，其他 boss 都劲耐啦。哇，我都走得快真系。过嚟啊，蠢材，蠢材啊，你个，唉 ，GG 啊，佢应该又进化做最终形态定点？哇乜嘢？企定咗嘅我，哇！哇乜嘢事啊？顶公平咩咁样？哇有乜料啊呢、這个？哇黐线啊！又落雷又剩，点避啊兄弟我？过分咗、啊。多咗喎，兄弟你啲技资金啊，点避啊？你劲得过咗火喎、啊，兄弟，应该真系最后啦话呢只，冇理由唔系最后啊！哇，火烧、啊，快啲回，快啲密搏，唔该。哇！唔得啊，好多雷电啊！哎哟，好助醒目啫！好，哎呀，好在，好，俾食一下，食一下，惊你啊！哇！唔得，冇啦，冇咗个效果。冇咗个支药，搞唔掂。恢复生命值、解血，嘟呢啲唔关事啦。最多食个健康剂嚟到，跟住用一个散弹枪啦吓，散弹枪好用啲啊，始终。依家全程避先，避一避先啊，因为冇晒药补密搏啊。走。好，差唔多大约80，我哋就即刻反击啊！又想劈我，好80啦，系时候反击啦！烧中咗，喂，大镬啦！烧中咗，我扣咗脉搏。喂呀，真系一个假动作 fit 得靓啊！呢下靓到，哇！
试下唔好咁，兄弟，呢条山路你行啊！死啊！终于搞掂啦，终于搞掂啦呢只啊！一踢过啦，但系啊，系几难打嘅，系有少少难打嘅呢一只。嗯，突然之间嚟到一个充满迷雾嘅地方，获得了银币啊！咁呢个银币就系我哋需要嘅其中一个嘅圣物。咁只要攞到呢个圣物之后咧，就去翻头先上一集有个男人讲过，唔知咩教堂啊。咁佢喺教堂度就会同另一个人咧就有一个嘅交接。就在那里找一找那条友，接着就进行这个仪式，不知道什么仪式啊，都是好了，在哪里呢究竟？据估应该在这里，是吧？放那么多弹在地下，但是其实应该是未完结的，这个 game 理论上应该是未完结啦，你放得子弹没理由是给我射这些怪仔，是吧？这里有一排了，好，如果这样的话真的左下角啦。哇！又出呢只咁嘅机嘅，好，先向呢个方向行先啦。嗰度有支营养剂，但我哋都冇时间攞，唔拎啦，不攞了。好，呢度证明呢个位咧系冇任何嘅地方可以行。OK， 唔会喺呢度落去啩？啊，真系呢度落去。啊先，薰衣草三棵，跟住向左下行啦，喺度。呢、這个系咪呢一栋？唔系，即系呢一度啦。OK， 呢个系咩噶？地上有女人嘅服装，睇嚟同安娜好似，但并不完全一样。获得女性嘅章，呢、這个衣着。塞西利亚嘅尸体开始发，就开始当初后悔咧冇同佢止血，否则咧依家咧继续换他，他也没有手脚来反啊！这就是爱情。是我精忠不渝地爱佢嘅表现啊！但系佢可能唔爱我，喺我斩下手臂嘅时候，佢叫声同我想象唔一样，一啲都唔好听，听住刺耳。呢、這、一个一定系唔爱我嘅缘故。佢爱我嘅话咧，就会感受唔到呢个痛，只会感受到快感。X 隔篱小学放学咧嘅时候，我拣咗最好睇嘅，先八岁，冇我想象中，佢都唔爱我，竟然试住够胆咧谂住报警啊！好彩冇俾佢家长见到。塞西利亚嘅学校咧，貌似将佢死讯压落嚟啊，因为学校咧唔想咩祸。睇到佢嘅父母咧喺学校搞事，不过如果系咁嘅话咧，话唔定佢父母嚟揾我，要谂办法咧杀咗两个。X 佢同安娜咧做正经嘢嘅时候咧，被佢学校一个嘅男仔咧见到，真系见佢，好彩带住军刀喺佢嘅眼入面咧睇到恐惧，望住我咧一边恳求唔好杀佢，一边挣扎咁咧将佢嘅肠咧塞翻落肚入面，几咁可笑啊！恐惧同埋性欲面前啲咩正义感、咩道德观，都觉得系屁。性欲同恐惧咧，本就系人类啊，甚至讲系最原始嘅成分。就连嗰啲喜欢日本动漫死宅都会揾咧18X 漫画睇，真系睇不到啊！嗰啲自命清高嘅家伙，仲将咧伟大爱情咧污秽成呢个性侵，自己私生活咧不见得有多干净。塞西利亚父母一定系报警啊！嗰啲警察咧好快就会揾到我，但系咧我唔会咁容易屈服嘅。我要咧走到去隔离镇，听讲嗰度有好多好睇嘅女仔。如果真系唔得，我就将嗰啲警察全部杀晒。杀人凶手的日记，咁呢个日记咧可以就系话嗰个头先睇嗰个俾人录音带嗰个凶手啦，啊个凶手嘅一个嗰、个咩啊？教堂接待处啊，咁就系头先嗰个嘅访谈啊，有俾人带咁啊播紧咧，嗰啲警察喺度审问佢嗰个杀人犯嘅时候一啲嘅事件，咁、那、嗰个杀人犯应该就系嗰个日记嗰度。好啦，咁啊祷告大室啊，南边复生之书系错嘅，咁啊南边系黑曜石瓶，咁啊东方就系呢个白色圣友啊，唔系，咁就系呢个银币啊，都唔系。復生之書都唔係，咁究竟有啲咩咧？武器之卡，望望先。我係血色的魔，奉獻你的肉體，並證明你將永遠做我嘅隨從。我將帶領你哋咧入到呢個樂園。你需要準備六名罪人嘅新鮮血液。需要你的忠誠。赤紅大典已被記錄。啊？西方係。暗币、復生之书、白色圣友，咁呢个就放赤红大典。
行币啊，咁啊争最后一个，咁最后一个系咩啊？网红大典、赤红大典、复生之书、硬币唔系棍、武器卡，喂，最后一个系咩啊？最后一个好似喺某其中一条友度，嗰条友喺边啊？上次好似话，等阵先，望一望先，佢有个复生之书系咪呢个啊？诶，喺呢本啊，喺呢本啊，但系佢讲咗啲咩啊？冇睇到，飞得太快。嗯，冇特别啊。记载咗咩回到人间？硬币黑曜石嘅圣水失落记忆之书啊，失落记忆之书有啊，系咪有啊？我应该有一本啊。阿色圣有硬币同埋失落之书，搞掂。跟住咧。准备爆炸啦，跟住又点点点，什么都没发生，门打唔开，可能走嘅时候就会有嘢发生嘅，永远都系咁。你以为咧系毫无事件发生，一走咧就会爆，诶，有人打电话嚟啦，嘿，见到你真系好啊，唔系呢个唔系你嘅名系嘛？嗯，我嘅爱人，我等咗你好耐啊，你知唔知啊？果然冇睇住，一开始都系，我必须承认，一开始本来就系想杀你。唔记得咗我打你嗰一枪，就好似当我哋咧活着嘅时候，我向你表达我爱意嘅时候咧一样啊，喺你身上留下我嘅印记。我本应冇直接话俾你，我比你更加做得之关于复活呢个仪式。一开始准备自己去揾呢四样啦，而我咧就喺呢个下水道咧睇到你嘅身影。虽然同你嗰日着嘅衫唔同，但系身材都系咁迷人。但系只要你一旦咧上起我，你肯定会咧千方百计咧阻挠我、阻碍我，即使系外人咧都唔可以限制我做咩。所以我话俾你听，安娜咧唔可以信任，而系揾咗一件咧同佢着嘅衫好似，我演技唔错咧。但系估唔到嘅系，你竟然咧生存咗。哦，唔记得咗话俾你听。喺嗰之前啦，我去咗医院啊，并且咧攞白色圣油。O K， 系啊，我比你更加早嘅嚟到呢个世界。点知我嗰阵谂啲咩？我决定留一个纪念啊，一个纪念我同你嘅爱情嘅定情信物。想知点解仪式唔成功咧？当然就系因为真正嘅友喺我度。你手上个樽，都系我啲哪个我？我知道你爱着我，你应该将我饮落去。男人对口对爱着他嘅女人嚟讲咧，系美无上美味。总之系咁啦，意识到你嘅能力咧，远比睇起上嚟更加强大。所以我决定咧，将收集食物嘅工作咧，等你嚟进行。至于安娜本来捉佢喺监狱，估唔到佢竟然俾你走甩。讲真啦，简直拖你后腿，你根本有佢冇佢都冇所谓。讲真啦，不过系安娜多过嗰个八岁嘅靓妹咧，都系你肉体身体最好。毕竟咧，你系我初恋啊，唔好嬲。我将佢全心全地爱着，不会生气嘛，唔会嬲我去搞其他女人。你知道点解男人同女人嘅生理部位系咁？呢个就系生物进化意志，生命嘅意志。性欲咧，本来就系咧生物最原始嘅欲望。女人存在意义咧，就系同男人交合。道德之余咧，都系嗰啲着西装咧喺度乱咁定，以爱情。喺个伟大嘅情感啊，但系咧性欲嘅体验，唔好谂住反驳我。睇下依家啲大学生咧满嘴话啲咩，玩男女朋友、玩人生伴侣，如果问咩钱嚟睇，咪就系体验咧交嘅快感。哦，边个咧？唔好觉得咧会有人帮你伸张正义，之所以咁样觉得咧，因为事实系咁。如果有人依家咧睇咗呢一切咧，佢一定已经咧除咗裤等住我咧嚟除你衫。讲真咧，嗰个变态咧可能更加希望咧冲入屏幕里面亲自你除，冇人会考虑你谂咩。会唔会考虑你咧同唔同佢只系想睇你堕落啊喺度妥协嘅交合嘅快感当中？哎呀，讲完咗真系好强，所以犀利啊！果然冇爱错人，你明明咧收下嗰啲性命，一定系为咗咧再次感受咧同我交合嘅快感。嗯，所以接下来，做一个好啦，将三个咧食物交俾我好唔好？你今晚嘅话唔会阻止我噶，五条血，吓，嗰一大轮嘢食屎啊！哇，吓！Oh my god, are you kidding me? 打毛咁样我，佢识瞬移嗰只，哇，系好后生啊佢，吓咁后生竟然做咗黐线医生啊，呢个医生嚟喎，睇个样，喂，好难打喎呢条，佢仲要讲一大堆狗屁嘅嘢，我完全不能接受，我同你讲，你食屎啦你去，我先系真正嘅玩家，呢同我狗屁，我系使狗屁理论。好，我觉得呢一只 game 嘅作者一定要捉佢验一验。咦，整得到呢啲 game 出嚟嘅人咧，个作者嗰个脑咧都系有少少问题。我觉得真系建议需要咧及早求医啊，真系及早求医啊！谂到呢啲其实都已经系一个
比较扭曲人格嘅一个嘅系咯，比较扭曲咯人格已经。呀招啊你，肯死未啊你啊？佢一下已经骗死我，唔系咁好咁样，认真咩？每隻隻都识瞬移，有冇搞错？俾你瞬移咗先啦，你就啊，一阵你又癫咗咁瞬移走过嚟，黐孖筋。哇！咋？哇，唔系好掂喎！我打五条血 ，miss 一次就咁样。你会唔会太过分啊？过分咗啊，兄弟！呢下又唔系话特别好，老实讲，打得我唔少。好，睇下今次呢条命打唔打死啊！如果打得死，即系打到呢条血嘅话，你就继续打；如果打唔到，我哋下次再打啦。顺便都想讲下呢条友讲嘅，即系呢个作者呢个人啦，系啦，唔可以讲话呢个作者，因为作者纯粹可能为咗为只 game 嘅乐趣，点样整一啲嘅铺路定点啊？所以咧就唔特别评论啦。咁啊，头先讲嘅嘢咧都。好似看破咗尘世咁啦，看破咗人世间所有发生嘅事啦，即係讲下都一大堆一大堆十八岁以上一啲嘅嘢啦吓。咁啊，费事唔喐咁弱智咁一路打一路讲下啦，各位。咁其实都可以睇得出呢个人格呢好有问题，完全係扭曲晒啦，即係呢觉得呢全部嘢都係属于一定係有，即係呢一个算係点样呢啊，所有嘅。所有嘅一啲嘅可能男女之间嘅嘢咧，全部都系最终嗰一样嘢啦吓。头先佢都有讲到嘅，系啦，咁我就完全系不能认同啦吓。哇，系，即系老实讲，系咪真系所有人都会咧？就唔系嘅，系啦，就真系唔系嘅，系啦，只不过。只不过点样呢吓，佢好似觉得自己睇通晒呢个尘世间嘅嘢啦，即系觉得所有嘢哦，男女朋友都已经系为咗最尾嗰一样嘢嗰啲啦吓，即系扮晒睇通晒尘世间，但系事实咧并不是，因为世界上有好多嘢咧，唔系咧就咁话自己已经看破咗或者已经睇通晒，然之后咧讲晒一大堆自己嘅谂法出嚟嘅睇法出嚟，就当系自己咧吓已经系长大定点啊，睇通晒所有嘢。啊、完全是一些狗屁的说话、這個、我都是第一次玩啲咁黐线嘅剧情啊，系啦，即系由中途上一集开始已经见到啲黐线嗰啲咩杀人犯嗰啲啊，跟住又涉及到其他可能一啲啊十八加剧情啊，一啲犯罪嘅剧情啊，吓、咁啊，所以都系算系第一部比较癫癫地嘅剧情啊，我玩过嘅啊，应该系啦，如无意外应该系啊。好。不过呢一个都可以话系典型嘅犯罪者嘅心态啦，呢啲啊，系啦，有机会系一啲典型犯罪者嘅心态咯，我唔知道啊，我唔系犯罪者，所以我唔知道。啊，可能有，即系可能其他地方真系有人咁谂啦，老实讲，真心有嘅，系啦，呢一个亦都系一个属于人性嘅丑恶啦，关于呢一啲嘅，有啲难打。不过其实睇到呢啲字，其实都唔系好舒服啦，见到呢啲字，所以我都考虑紧要唔要玩第二集啊，咁样落去。即系第一集已经俾我嘅感觉已经唔系咁好，我唔系好中意见到嗰啲字。见到一支字咧，觉得唔系好舒服，所以咧去到后尾咧已经好快咁掠住读啊，咁啊费事影响到。影响到自己啦，好，所以其实呢个 game 真系唔系好适合十八岁以下睇，因为心智未成熟咧，好多嘢咧都未成长晒啦，同埋呢个 game 好多扭曲嘅思想啦，尤其是呢一条友啦，系啦，点样扭曲法咧？就系呢条友咧原本就系一个打电话俾我嘅人啦，吓呢一个系打电话俾我嘅人啦，咁之后咧原来咧佢系一个杀人犯啦，系佢系一个杀人犯。
然之后咧就利用我咧去揾一啲嘅仪式嘅圣物啦，企图进行呢一个嘅复活仪式啦。啊，跟住再讲晒一大堆关于佢嘅一啲嘅犯罪嘅一啲嘅记录啊，犯罪嘅证据啊，一啲佢自己讲出嚟自爆嘅一啲嘅罪证啦。啊，系啦，好，你睇每次写一写又要求一求，又要摆一摆个望，好。嗯，所以其实不是说很适合呢18岁以下的人看的。18岁以下的人呢可能就要离席啊，离一离开啊这个 game。同埋我都諗緊究竟会不会再玩这个 game 啦。始终呢关于好多恐怖嘢。咁呢一个呢有头先见到佢有反弹啊，所以我估计应该係点样打呢，唔知道。究竟用啲咩枪可以打得赢佢呢。啊，佢已经识保护网啦。但唔知道佢呢个保护网应该要用银弹嚟射喎，我觉得应该系用银弹嚟射啊。嗯哼。但睇落唔知点打喎，有冇啲咩可以睇啊？生命意志、薰衣草香水有啲咁嘅嘢。哇，原来有咁多嘢喎 ，OK 喎，顶，早知咩啦？唯一受到致命伤害以一滴血咧嚟生存 ，OK 啊呢啲，原来有啲咁嘅神器，嗯，系啦，咁啊结论就系、是、其实呢个 game 都好扭曲噶，啲思想扭曲，呢啲系属于真系犯罪嘅罪犯啊，罪即系咩？性罪犯嘅一啲嘅扭曲型人格嘅一啲嘅思想啦，啊，点啊射唔到，要用银弹啊话呢只，oh shit， 咁啊一下死啦！我头先十滴血以上都照一下死，咁唔知点打呢一个，有机会系要翻去拎银弹啦，因为佢头先有防护网嗰啲嘅。好，咁今集时间嚟到呢度先，我哋下次继续呢一只嘅黐线剧情游戏，咁先，拜拜。